唔知道，打人家要後手開二先得嘅。後手贏不嬲下一都係。佢哋一定唔知啊，因為佢哋嗰未經歷過嗰個時代。同斯巴達一樣，都係後手贏。係啊，忍住唔開嘅就得㗎。但係用亞蘭吉嘅人都唔多，開邊先開傷咗。食閪肉呢啲場要保險啊，買個保唉，險。仆街！狠炮啊！刀疤仔，狠炮啊！幾把藍色啦，藍色紫色走唔甩啦，把二打你咪睇少佢啊！佢一支亞字定冇幾支啊？佢把字康都夠啦，初頭呢啲咪執鳩場，康嚇死人啊！話俾你聽，康有肉佢身份啊嘛，康勁過 I 呢場，吹大啲，射一隻就走啦都係，點樣勁啊？射一炮啲人走啊！你係威嚇啫嘛，佢把嘢佢點食？哇！有輕炮兵嘅，點解我咪有睇錯？我遲啲，真係有，咪都冇曬你輕炮啊！依然有擺葉陪我喺 B 點，你哋係咪出錯掣咋？呢兩時我頭先一開頭咪話 B 點保險買個保險推到車先，屌你老咩龍喎你真係！我好少留意啲，你開頭已經講咗，啲市民講嘢我好少留意。你可以直接上去檢下。我 B 點係可以打過啊！唔係睇下我開啲，紅絲啊！我想入去偷紅絲先啊！我想入去咪偷啦偷啦偷紅絲啊偷啦！我唔知佢係 B 定咩啊嘛。知嘅啦，打得紅先係 A 一定喺橋啊！一定喺橋 A 有啊！蛋有紅絲，我入咗去偷先。一定喺橋。你咪刀頭先。偷乜嘢防彈？蛋有刀。拎到農民俾佢哋食，跟住自己去偷兵。你撚掉一定得。盾啊，全是盾啊，好大量嘅盾啊。我咪知啊，go！我哋試下爭佢喎。係啊，你可以嚟啊。我有打打嚟啊，東風，踢佢拉友，踢佢拉友係。傻嘅佢。係送晒條尾耳。監粗劈死佢。我殺咗紅燒，我殺咗紅燒，我殺咗。哇！我平推埋對最終，我平推埋對咩麥刀？哇！好正啊，二槍食晒啊呢度。哇！紅絲走咯，紅絲走咯。哇！有炮搶啊！咦？對佢哋炮彈佢哋。係而家有。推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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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覺得幫你。多謝。1.0咁戇鳩好耐呢句1.0。你可以揾一個人跳寶喎。有騎。停咗支埋你同我下走咗就騎。我注緊個。我算啦，其實眼睇你呢杯嘢有送得。我踩你打，加油咪，加油！仲有隊嘢喺度咧，佢哋戇鳩一隊咁嚟嘅，黐線㗎！咩場嚟㗎？加油！我覺得自己好鬼勁啊！仆街呢啲場，我嚟得幾次啊？劈佢攞油啦，劈對馬其都攞油。健康啊！呢你贏到都勁，但係最高分仍然係我把。屌，打人機啊！睇住騎，仲有騎唔係嘛？我呢度有冇咗？屌哇，好撚多人啊！好撚多！哇！呢嗰度咁多人啫，我唔過癮咋？好撚多！救命！哎呀，走，唔好過嚟！喂，唔好俾佢走啦呢個，唔好俾隊兵走。佢唔會走啊，佢過嚟打㗎嘛。呢啲睇到未啊？咦，冇人去追嘅，我喂，就屌，我死咗咯，報紙騎嚼咗我咯。我讚你死。保戰騎果然厲害。
獨撚幾撚爽快熱，食咗3對盾係咪？3對盾，對面都獨撚咩？我啲盾係啊，佢一對獨撚打3對盾都仲要分3隊分開嚟，幾撚爽係咪？好撚搞笑，用盾俾佢打。哇！仲有隊兵喺走緊 C 咁趣致嘅。可以轉條打上去就冇敵啦，雲炮，攞去轉條，冇人走出佢哋。哦，冇啦冇啦咁多人，冇大節奏。紅絲啊又有，咁啊，都係嗰個一開頭嗰個人嚟啊！轉條，佢食得翻半隊嘅啫，佢得翻半隊嘅啫，一開頭呢件事得半隊。我而家炸戰車咗，喺裏邊，你唔驚唔驚？我啲人跳得冇點啊？佢有啲嘅有佢揀啦，騎緊啦，騎緊啦。我揾不過點入去先啊？再先入去先啊！我揾下。戰車嚟緊揾我，戰車慢咗，戰車落咗，有好多騎衝緊落嚟，打爆埋啦戰車。投射啊投射，快啲投射！退啊！屌你老母！投射咗哎！死啊！俾人戰車輸。如果冇人入嚟嘅，不能用啦。你話咗你唔可以用你正常嘅節奏去打呢啲場，你諗住理所當然嘅事就係唔啱。你以為理所當然嘅事就係喺度做嘅就係錯。哇！咁巧嘅我哋，冇辦法，台戰都有。台戰要屌佢啦。乜嘢打都打，打下台戰乜撚嘢？打跳得冇點啊？我係咁炸緊㗎啦，冇點佢唔會頂得好耐嘅啫。我哋輕炮兵彈添。死咗啦，輕炮兵嗰隻係咪？哦，唔係輕炮兵，我對面紅絲死咗，對面紅絲死咗。我哋輕炮兵死咗，有人兜緊我哋後面。我入緊嚟嘅，頂住，嚟緊，我入緊嚟啊！得，會摸到。嗰隊馬其頓，我帶主，哎呀，呢個投射啊！屌你你老母！點解人投射啊？黐撚線啊！呢個投射真係屌你老母！屌你唔撚聽話嘅漫天戰雨。等你啊！真係唔可以快呢場，你即係佢哋一定係慢得好緊要嗰隻。你當陣地戰咁樣打就得。打緊啦，我都近佢嚟。打緊啦！哇！屌啊！你咁樣叫打緊，你要射緊啊嘛，大佬啊！打緊咯，打咪射啊！你個街，你射你邊打啫？我屌你射就射啦，你邊打同射唔識分啊你？打咪先出翻嚟，吹啊！而家仲收你。微光中會遇上，喂，我冇騎，黑我冇騎啫。係咪有騎啊？見到。也不需要害怕。我冇騎。
不愧係銅牌場。直接咗個星面沙咯，星會咁咩？你有咩聲？咁啱你個分數高，你小號唔係上季都統帥嘅咩？所以佢咪清白咯，做咪辦咯，我聽同啫嘛。